好，各位靚房記嘅粉絲朋友啊，我哋今日咧，我哋又嚟到我哋嘅中山啊，呢個地方係神灣鎮啦，呢個地方就係我哋嘅今日睇嘅呢個屋苑叫怡景灣。咁呢個位置都係比較好嘅，佢出面呢條馬路就係我哋嘅神灣嘅大道，即係出入比較方便嘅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呢度就係我哋嘅大門口。咁呢成個小區咧就唔係話事實講又唔係好大，佢成個小區就大大細細有13棟樓。咁總共大概係1000戶人家咁上下啦。咁呢個小區咧，我第一行入嚟嘅感覺，覺得呢個好舒服啊，因為呢個有個山喺呢後邊，空氣都比較清新嘅。咁大家見到其實呢個小區有一講一啦，佢就係雖然話舒服係舒服，即係都係比較低密度嘅，又唔多。但係佢依家咧，大家見到佢呢個小區仲係有一半係工地嘅狀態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仲有3棟嘅高層未起啊！呢個小區13棟樓，依家仲有我哋嘅8棟啊、9棟啊、10棟啊，呢個高層都未起好啊，所以覺得就係有少少工地嘅情況咯。但係我哋依家賣緊嘅呢2座係已經係完全係建成噶、完工噶，所有嘢都建設好噶。咁我哋主力賣嘅就係呢2座樓。呢就係我哋嘅11棟賣緊嘅，仲有我哋嘅12棟賣緊嘅。講翻嚟咧，呢個小區雖然話唔大，但係我覺得佢嘅質素都用得幾好咯。我哋入去睇睇佢嘅示範單位或者1樓大堂嘅用料係點樣。我啱啱睇咗下，覺得係非常之唔錯嘅。雖然話小區唔係好大，嗱呢個就係入門嘅大堂位置。都幾高效喎！呢個用料都唔錯啊！佢呢個大堂嘅用料雖然話小區唔大，但係佢質素都係過得去嘅，即係公共區域嘅質素，我自己覺得係過得去嘅。咁我哋上去睇睇佢嘅示範單位，佢係咧2伙嘅，兩梯4伙人家嘅。我哋上到呢個位置係6樓嘅位置，即係示範單位啦。咁呢一層咧，佢呢一棟啊，全部係以112、113嘅面積為主噶。其實就一個積咋，我哋嚟睇睇啦，睇睇呢個112嘅平方嘅積係點樣。一入門呢個有個入戶嘅空間喎，呢度發展商都幫你做，即係展示咗一個風窗嘅位置。咁呢個地方係擺下自行車啊，你嗰啲衣櫃、嗰啲鞋櫃啊、雜物全部放喺呢出邊都幾好喎。再入嚟先係我哋主真正嘅房間啊、客廳位置。呢個廚房 OK 啊，112呢個廚房 OK， 佢又帶埋個小陽台添。我哋嗰個洗衣機就可以放呢出邊就可以晾下衫。咁呢個廚房係即係洗啦、切，咁轉身就喺呢度炒，係一個對流嘅一個廚房啊！即係呢個風都幾大啊！因為我哋靠近山啊，係啊，現場覺得呢個風都幾大。好，入到嚟呢度係我哋嘅客廳位置，呢個客廳位置係一個廚廳嘅設計啦。咁睇翻我哋呢個陽台係朝睇花園嘅。我哋依家呢睇視頻單位呢個即係睇花園嘅。咁大家啱啱同大家下邊我講過啦。佢仲有3棟樓未起，就喺呢個我哋而家鏡頭睇到呢有3棟高層都未起，所以呢個會爭少少。呢個屋苑咧有個唔好嘅地方就係有3棟樓仲未起。如果佢起好之後咧，成個小區圍起身咁就會好啲㗎啦。咁好啦，睇翻我哋入嚟3個房間啦。第一呢個係我哋嘅客房，佢做埋連嗰個陽台飄窗做埋一齊。咁呢個客房就顯得非常之大啦，大家見到啊，我轉身都幾 OK 噶。呢仲做埋一排衣櫃喺呢度，出嚟睇睇呢個公共洗手間，就比較經常有見啦，係一個公室分區一個設計。呢度嚟到呢度係一個書房，書房喺呢度都可以睇到山景喎。其實呢個小區嚟講真係好舒服，佢又靠住呢個山。然之後出入又方便，但係唯一唔好就係有3棟樓未起好。
再嚟睇睇主人房。入到嚟主人房呢個位置都唔會直接對住我哋嘅床，都係 OK 㗎。咁同樣呢個主人房咧係睇我哋嘅花園㗎，呢個係我哋花園嘅位置。好啦，就睇完呢個112嘅。咁咧我哋11棟樓咧就係112為主嘅，四伙人家都係112、113呢個積嘅。好，咁我哋睇完11棟，我哋主力睇翻另外一棟樓，去睇睇嗰啲細積單位又係點樣。好啦，我哋啱啱就喺呢個11座嘅6樓落到嚟呢個1樓嘅花園。咁依家我哋轉過身睇睇呢個12座嘅示範單位又係點樣。12座咧佢嘅積就會細啲，有細積嘅。你行上去，示範單位都喺6樓。你睇下呢個1樓嘅大堂，其實都質素幾好噶，佢嘅用料啊，包括佢大堂都有少少澳門嘅感覺，因為呢個發展商係澳門嘅發展商嚟噶，澳門嘅老闆。呢度佢嘅電梯位置，呢個小區嘅公共區域係做得比較好嘅。好，我哋上到呢個12座咧，同樣係2梯4伙嘅單位。咁佢12座同我哋啱啱睇嗰個11座有個唔同嘅地方，就係佢有個大積嘅118，呢個最大積就係呢個，成個小區最大積就係呢個118。我入嚟睇睇，呢個都係一個交樓嘅標準。呢118，佢先睇下呢個廚房先。我啲廚房做到廚房都幾大下，但係佢有個特點就係入門喎，大門入到嚟呢度係一個公共嘅洗手間。一同人哋有啲唔同，咁佢嘅設計係一個南北通透、南北對立一個設計。一個就係睇我哋出邊嘅即係主幹道啦，遠處都可以睇到條西江啊，睇到少少光景嘅其實。遠處嗰度有少少光景睇到嘅，但係咧佢就黐近我哋呢條馬路，可能有少少嘈。呢邊嘅陽台啊，睇翻花園嘅仲好啲。呢個睇翻花園嘅陽台。呢個主陽台睇花園嘅就靜好多啦。嚟啊，再睇睇我哋嘅3個房間。佢呢個118咧，只係做到3個房咋喎，所以有實用樓咧係有少少爭啲嘅。咁佢呢個書房啊，呢個係書房嘅位置。同樣書房睇到一條馬路，所以呢個都唔係非常之好。呢個就係另外一個房間，呢2個房間係比較細嘅，實話實說。呢個係我哋嘅主人房。主人房一入嚟好似冇洗手間喎，成日見個洗手間係咩床喺呢後邊。呢個套間喺呢度嘅。好啦，我哋就睇完呢個最大積嘅118啦。咁就因為呢個發展商咧，佢嘅攞呢塊地係比較早啊，呢啲戶型嘅設計咧係比較早期嘅，所以嘅浪費嘅面積會多啲嘅。好，我哋就睇呢個最大積，然之後再睇睇我哋今一期佢有加推一個新嘅樣板房，即係90方嘅，佢做到個感覺話好似120方咁樣，我哋去睇睇係咩料。好，從啱啱嗰118轉過嚟，行到我哋嘅走廊另外一邊，就嚟到我哋依家即係新出嘅示範單位呢個90方嘅。呢個位置幾好啊！呢個係公共，即係私人嘅地方，唔係叫私人，即係呢個地方係你自己用得到嘅，即係人哋唔會經過啊嘛。單邊位我哋叫做好，入嚟睇啦。90方呢個係一個樹廳嘅設計，一眼就見到啦。然之後呢個係廚房嘅位置，呢個廚房都我睇睇呢個廚房都細啲啊，廚房比較細啊，呢個90方比人哋80幾方嘅廚房仲細。呢個愉景灣嘅戶型設計係真係有啲，即係有啲過時啊，覺得。咁呢個樹廳嘅設計啦，咁就好，佢嘅好處就係呢個位置餐廳呢個位置做得特別之大啊，比較大氣啊。雖然話佢只係90方，但係有呢個地方咁俾你覺得係好似120方嘅感覺。就呢個餐廳顯得特別之大氣。咁就呢一排就係3個房間啦。呢個係我哋嘅洗手間，洗手間就喺呢個位置，喺餐廳嘅後邊呢個洗手間。
呢個90方只提示下只有一個洗手間喎。咁呢邊就有3個房啦，我過嚟睇。呢邊呢個房一個客房我哋睇下，然之後呢度係一個書房仔都有飄腿嘅。最後一個房呢個係另外第3個房啊，都係一個呢個係客房，啱啱講過第一個先係主人房啊，所以就3個房間就一字排開喺呢個客廳呢個位置。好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嘅90方呢個積。好，愉景灣主力就賣呢3個積，一個我哋最細積嘅就呢個90方，然之後最大積嘅112喺隔離一棟嘅。咁我哋呢一棟咧仲有一個最大積就118，成個愉景灣就3個積為主啦。咁睇完呢個示範單位之後咧，我覺得愉景灣點解會過嚟拍片咧？就因為佢除咗佢嘅位置比較好之外咧，佢樓下嗰個配套已經非常之成熟啦。我哋落去樓下睇睇佢落樓有咩配套先。愉景灣佢小區就呢後邊，咁佢呢下邊一排咧就係佢嘅商業配套啦。大家見到啊，肯德基、海鮮酒樓、電影院，仲有我哋如果中意食辣嘅朋友啊，有湖南菜啊，呢啲菜館全部開喺呢個下邊呢啲街鋪上邊。佢仲有圖書館，下邊仲有個圖書館啊。所以話呢個愉景灣佢係落樓係生活得到嘅。咁再落去啲啊，仲有我哋嘅1+1超市啊。大家見到啊，呢個地方係出入係比較方便噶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呢條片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啦。我哋下一期再見。